北京咩啊？故宮博物院。故宮博物院啊！咁呢邊咧就係叫做東華門。咁我哋入去咧就係要去咩午門嗰度換飛先係嘛？午門係入口。係午門係入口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好多人會問你需唔需要導遊嘅。咁啊，另外好多人會換咗啲漢服去影相啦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漢服啊。呢啲和咩古裝啊？係唔知咩呢啲咩服啊？都係漢服嘅，但係佢邊個朝代？呢個應該係清朝。係咩？清朝啲人咁樣，清朝啲人要紮清 feel 喎。有個還格格嗰個樣就清朝。係咩？清朝唔係紮長辮嘅咩？男人就係。係咩？女人唔使紮辮嘅咩？有個計㗎嘛。女人都紮長辮，好似嗱呢度就寫啦。故宮午門就590米就到啦。我哋都唔使去天安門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咁我呢邊過去轉左就係啦。咁我哋頭先由王府井大街行過嚟，大概1公里多啲，差唔多2公里。咁啊嚟到啦，都好方便嘅。啲景點又唔算話好遠，其實好集中，不過地方好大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過去換飛先。有格格裝啊！邊個？前面後面有朵花喎。有朵花就係啊！嗰啲花都幾靚喎，喂！你哋個準備開喎。呢啲係咪叫格格啊？佢都有分㗎，你清朝都有分格格，同埋有分後啊，有分妃嗰啲。清朝嗰個唔係皇后嚟喎，都係一個慈禧啫係嘛？寫太后嘅。係咯。皇后係皇帝嘅老公啊！皇帝嘅老婆啊，老公。係木棉花。唔係木棉花，唔會識嘅。呢啲唔知咩花，不過唔係木棉花，木棉花橙色噶嘛。會唔會唔同色嘅木棉花？應該唔會，都幾靚呢啲花。如果開曬好靚。好，我哋進入咗呢個博物館嘅中間位置。前面呢度呢堆人係排緊隊入去嘅。嘅人潮係相當誇張。咁我哋要了解翻我哋究竟喺邊度換飛先。係好多人。哦，呢邊直情封咗添啊，間歇性俾你入啊。真係見到係啊！來我問問。打下入口。時間。入一次嘅，唔會入唔切嘅。我而家做排隊排一次啦。應該唔係。我哋睇下邊度換飛先，我哋都係要入去排隊換飛啦嘛。故宮檢票處喎。喺這邊也能走啊，這邊也能走。好，呢度就係午門啦。咁我哋午門前面咧就係換飛嘅地方。咁我哋排下隊啦。都真係好似咁講啊，冇分禮拜幾，冇分旺季淡季，都係咁多人嘅。好，呢度就係故宮講解服務 Guide Service。有啲咩咧？有啲自動講解機。咁啊，國內語言包括廣東話啊、藏語啊、閩南話啊，都係20蚊部嘅啫。咁唔使擺低 deposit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英文啊、葡萄牙文啊、烏克蘭文啊嗰啲咧，就要40蚊。買完之後，唔係俾完錢之後攞部機之後咧，你完咗之後咧，你去翻門口還翻部機俾我 OK 啦。咁另外咧，隔離咧就係有啲團體，即係譬如一至5個人咧，有個小團去邊度啊？睇幾多嘢啊？可以自己安排。咁隔離就有個散客組團嘅。散客組團嘅意思係咩咧？譬如我而家一個人，我又想 join 呢啲團，咁喺度等滿可能有10個8個咁，我哋一齊出發咁樣咯。咁都有分嘅。譬如去呢個位置就50，去遠啲即係3個鐘咧，就可能80咁樣。啱先我哋入嚟咧用回鄉卡咧，竟然唔使換飛，直接就入去。因為係咪因為我人工通道嗰條叫做，咁又都有職員俾幫我哋可能 scan 完之後佢撳我哋樣啊啲咁咯。要數碼預下單先，因為我見佢哋都係要數碼預下單。好，午門一入，穿過呢個城塔裏邊，城塔穿過呢度就係故宮博物館啦。好，穿過呢道門就係唔知咩嚟咯，都唔知咩嚟。
後型嘅嘛。啊，包括在封建社会的时候，各个帝王都会写这个。可以度有幾個防光貼光，下邊咧仲有火咧，防止啲水咧結到冰嘅。这怎么够不着？真够不着，对不对？哎，这是当时干嘛？主要是彰显下面的缸才是占便宜的，哎，下面小缸是占便宜的。所以说呢，在这个地方。好，穿過太和殿，我哋右手邊呢個咧就係太和殿啦。咁啊，太和殿係做咩咧？係啲節慶啊嗰啲咧，就舉行啲祭天啊嗰啲嘢嘅。太和殿直行，呢度就叫中和殿啦。咁中和殿係做咩嘅咧？係中和殿係皇帝參加喺太和殿參加呢個盛大典禮之前咧，就會喺度整理咗之後先去參。整理完先至去頭先嗰個太和殿度參加嘅。呢度可能叫做皇帝準備嘅後台，係皇帝嘅後台準備出 show。咁啊，太和殿、中和殿，再過係咩啊？保和殿，保係保安嘅保。咁會唔會其實我哋而家未睇啊？我哋估唔估到保和殿係講咩嘅？做咩嘅？真係估唔到其實，可能諗住係咪做 security 保安嗰啲又唔會喎，係咪先？呢度警衛森嚴噶咯喎，咁咪做咩嘅咧？我哋轉頭去前面睇睇。的家人在那里等您。咁啊，保和殿係做咩咧？係啦，保和殿就係換衫。康熙曾經住喺度喎。听到广播后，请马上到客厅门去。您的家人在那里等您，谢谢。老人家他们也走不动的，我也走不动的。来北京那要真正有时間。好，呢度就係內廷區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乾清門，咁入去就乾清宮、交泰殿、昆明宮，後邊係御花園。咁啊，兩邊就有個亭啦。咁後邊咧，呢度咧就好多宮嘅。正常咧，呢個就係皇帝住嘅地方嚟嘅。養心殿啊？養心殿，跟住咧牆呢邊咧就應該係啲呢個係咪沐浴齋戒嘅地方啊？係啊，呢啲應該係太后，即係唔係自己啲妃子，即係啲老母。呢邊咧就係啲老婆。哦，咁樣嘅。長春宮通常就係皇后咯。哦。呢個就係皇帝咯。哦。出咗意外之後咧，佢就唔知點樣俾人勒斷咗條頸，佢話太后駕到咧就救翻佢。佢話翻去之後，佢就驚咗，唔再喺度瞓啦，就去養心殿嗰瞓，跟住就變咗呢度攞嚟批搖奏章嘅地方。明白。前面呢位可能係名人嚟㗎，好多聽名住佢喎。那麼這個鄉制度呢，一直持續到清代雍正時期。等到了雍正之後，雍正就把這改了。啊，他具體改的方式是什麼呢？皇帝不照樣還得在這祭祀，但是雍正一代更啊，為什麼呢？原因，康熙61年10月13的時候，聖武仁皇帝康熙在這個海淀鎮的這個暢春園呀，就是現在今天北京大學的西門外，現在這個暢春園，在這個暢春園。溫交泰殿，交泰殿。我俾佢前面睇下，點解咁多人影？唔知影咩先？點解咁多人喺度舉機影相咧？究竟係影咩咧？
影到裏邊有張凳咯。我想了解點解有咩好摸呢啲？皇后。好，再個就係坤寧宮。坤寧宮係做咩嘅咧？我哋有代表人，我哋有一個代表喺度幫我哋聽緊講解。咁我補翻少少啊！頭先交太公係做咩嘅咧？係譬如皇后生日啊，啲人送禮俾皇后咧，就喺嗰度交低嘅。咁所以嗰個咩白玉青菜啊，定唔知咩嗰個咧？啲貴好出名嘅國寶嗰啲咧，就喺嗰度出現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去到兩旁嘅呢邊係東邊就東六宮，西邊就叫西六宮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嚟呢邊睇，都可以入去喎，好似。水宮呢裏面就中水宮啦。咁可能入邊都唔俾，即係俾你入到嚟呢度，啲路經過，但係唔俾入去應該。都俾入去好似。可能已經改咗嘢。咸陽宮。好啦，咁我哋行下就行咗東六宮嘅其中一個延禧宮。咁入到嚟咧，覺得啲建築物好似唔同樣咁嘅，點解會咁咧？原來係之前咧曾經係火燒過，咁啊事情係燒毀咗正殿、後殿同埋附近嘅建築物，咁所以咧佢就佢重建嗰時咧就起咗一個西洋式嘅建築咯，叫做俗稱水晶宮。咁啊，直情依度咁啦。咁但係因為嗰時國庫空虛啊，咁起到一半，起下就冇起到。咁啊擺咗喺度，就係依座建築物啦。英國同德國嘅建築。好啦，前邊咧就係慈寧宮啦。咁啊，依對可能係火麒麟係嘛？麒麟啊，火麒麟啊，可能係啊。沒有風，空着雲，誰又知風聲近？好，我哋入去睇睇先。呢度呢度。呢個古代嘅時間儀啊，再睇下而家幾點啊？太陽去邊度睇幾點？咁呢邊咧就係一個仙鶴，咁另外呢邊就係靈龜啊，靈龜啊，鶴同龜兩個都係代表長壽，咁啊可能喺皇宮裏邊就好容易揾到呢啲咁嘅嘢嘅。好，咁我哋就行完故宮博物館啦。咁啊呢個博物院啊，唔好意思，喺呢個神武門出口離開嘅我哋。咁離開之前啦，記得還翻嗰個自動講解器啦。咁啊，神武門離開前面就係咩啊？咩公園？景山公園。景山公園啊！景山公園有咩特別咧？好似就係話，如果我哋喺夜晚或者黃昏望翻嚟，好靚嘅。咁但係冇全景咯，紫禁城嘅全景。咁但係我哋應該等唔到啦，我哋而家只係2點零鐘係嘛？係啦，2點零鐘我已經等唔到，就係前邊度啦，背咗光睇唔到，離開呢個城門就會見到，但係上面上唔到去，應該冇人嘅喎。如果唔係應該人頭湧湧嘅喎。嗰啲咪人咯，啊係喎，係喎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啦。可以居高臨下睇係咪？車搭啊，佢要搭車喎，大佬。好，我哋咁樣影下後邊景先，應該好靚嘅喎。係咪正啊？
不用说不管好怎么去我拍。哋上去公園睇下先。好，咁景山公園裏邊行到中間度啦，呢度有個明思宗殉咩柱殉國柱，可能就係一個歷史人物。估都估唔到啊！係啦，明思宗係咪一個名？明朝嘅詩嘅宗啊。中國哦，明思宗殉國柱，即係去明思宗殉國嘅地方，明就唔係好明，你可以講到好有道理咁樣。拆開會咁解咯。咁啊真係唔係好明嘅，咁總之就係頭先咁講咁嘅意思啊。殉國嘅地方。好，我信你。呢度有咩料？純精自傳，純精我識佢咯。明朝。呢個自殺。哦，喺度自殺。打到嚟啦，打到嚟之後佢。哦，明思宗殉國柱碑啊，即係呢度啦。呢度就喺度自殺啦。咁自殺喺邊度？邊棵樹咧？已經被移除啦。哦，明白明白。立咗個碑喺度。好，行緊上山嘅途中咧，聽到有啲人喺度唱歌咁嘅聲音，唔知係咩嚟嘅咧？我跟你说，我现在从这边走，从这邊走的話，直接。哦，呢度上去就係我哋要上山嘅目的地，慢慢行上去 ，OK 嘅。好，差唔多到頂啦，我哋就貨。你一作死就不远。好，我哋終於上到頂，景山公園嘅頂，望落去下邊咧就係我頭先行完嗰個故宮博物園，係啦，咁喺度可以俯瞰下邊嘅環境就係咁樣啦。西六宮，呢邊有東六宮，咁中間就係我哋頭先經過嗰啲啦。太和殿啊嗰堆，係啦。哦，午門喺嗰度。係啦，午門就好遠嗰度，唔係嗰個未必係，可能冇咁遠，因為嗰度有車路啊嘛，中間應該冇車路嘅。係啦。咁真係唔係好大嘅啫喎。喂，唔係好大，唔好睇都好大其實。呢度有個係北京城南北中軸線，咁啊呢條線係分咗南邊同北面，東南西北就喺度咁分出嚟啦，就係呢個中軸線。好，而家係夜晚嘅，唔係 ，sorry， 係晏晝嘅4點幾，未夠5點。咁我哋咁早就係為咗咁早食晚飯，為咗咩咧？就食呢個南門沙肉叉肉。咁啊，呢個係清真嘅咩清真廚房嘅喎。知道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點咗啲嗱，首先呢個鍋啦，成支煙通咁嘅。咁啊，呢就係麻醬，有個笑哈哈樣，嗰啲配菜啊嗰啲咁啦。呢個係白菜細份嘅6蚊。呢個係響鈴，係咪啦？響鈴咁 feel 啦。跟住即係羊咩啊？羊後腿。羊。成個佢正確名稱好似喺羊後腿啊，但係佢個名叫做元寶咯。咁呢個就係牛肩胛。呢兩個肉咧都係推介，所以咁呢兩個肉。哇！而家等個水滾就試下咩料先。超多人排隊，係咪排唔到啊？我哋咁排唔到，跟住之後，所以今日我哋專登早啲過嚟。呢個係啦。係啦，咁另外咧，因為咧其實呢個南門拆肉咧，見到好多，周圍都有喎。咁其實原來佢得幾間10零20間分店喎。成個中國得21間。係啦，咁啊，另外啲應該係同名同姓嗰啲咧，唔係
唔係依間嚟嘅，即係一樣樣，就好似永和豆漿啲 feel 嗰啲咧咁樣。咁所以頭先我哋都去咗第二間嘅，咁望一望門面，咦唔對路喎，古靈精怪喎。咁啊，所以就專登又行翻1點幾公里過嚟呢邊。咁啊，望落去好似都係清湯咁喎，清水咁喎。What？ 呢個時候係咯，咁究竟點玩法咧？可以攞緊啲羊啦，咪啲牛可以試佢先。好勁㗎！佢啲生蒜咁大粒俾你咧，係醃過㗎，我醃蒜嗰啲啊，係啊，醃過。跟住之後仲有啲配菜嗰啲咁樣。好，我哋試一口先。係冇味嘅，都好靠啲醬嘅，所以我先覺得係冇味嘅。冇乜嘢啊？冇乜嘢話，我哋轉頭揾下個當中奧妙之處喺邊先，我研究下先。好，我頭先研究過啦，呢個烚完啲牛啊羊咧，其實最主要咧就係靠呢個汁嘅。呢個麻醬，我有大量香菜，好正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嘅味道係唔夠嘅，因為佢係真係其實一個清湯。我中意食呢個芫茜，真係好好味。咁啊，我嗰個燒餅嚟啦，買咗個燒餅2蚊雞，呢個響鈴都可以，但係都一定係飲呢個醬。仲要飲大量醬。係冇錯。咁啊，總括嚟講都幾好嘅，係一個幾好體驗。但係如果你話要排2個鐘或者排個零鐘，我又覺得好似唔係咁需要。Yes。係啦，可能我哋喺香港或者喺台灣食慣嗰啲係有味嘅湯底，我哋主要係個湯底有味，令到啲肉啊嗰啲有味。呢度就唔係，呢度就係啲肉冇味。得啲鮮味都可以講得上，跟住之後烚完之後咧，就靠啲醬汁。咁我哋就覺得爭少少。可能我哋唔食辣啊。有機會嘅，因為佢可以另外點啲辣椒嘅。點個辣椒係5蚊好似，可能好正啊。咁但係我又唔好食辣，所以就冇試到。醬都係好似8蚊，佢就5蚊嗰個辣醬。呢個麻醬蚊好似都幾正呢個麻醬。好，我哋繼續食嘢先。